Hello，大家好，返嚟啦！今日我哋嚟做一款食一啖就停唔到落嚟嘅豬肉乾，連好少人會講嘅關鍵步驟我都會一次過講清講楚。我哋屋企嗰個嘴刁嘅餵食妹都俾咗 pass 啦。呢啲肉碎係我買五花肉，然之後叫肉店幫我攪埋嘅。咁首先嚟調下味先，我呢度係1公斤嘅肉碎，所有嘅調味料都打喺屏幕上面啦。嗰個紅谷米呢係為咗上色好睇，咁假如屋企冇嘅話唔放，亦都唔會影響口味嘅。咁有啲食譜呢會用到玫瑰露酒，但係我試過用唔同嘅酒，包括花雕酒都試過，最終都係覺得米酒係最好嘅。咁大家可以多啲嘗試揾到自己最合適嘅口味。至於黑胡椒碎嘅份量呢，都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去加減嘅。我呢個份量係會食到一啲啲嘅胡椒味，但係咧又唔會太過重嘅。將調好嘅味料全部倒入去，然之後往同一個方向攪佢，咁啲肉咧慢慢就會起膠啦。睇下，開始有啲膠啦。咁有啲人咧會中意用豬脊肉嚟做豬肉乾，咁我自己就覺得個口感咧就有啲柴。有啲又會中意用豬後腿肉啦，有啲肥有啲瘦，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但我自己嚟揀呢，我始終都係最中意用五花肉嚟做，3肥7瘦，非常之香啊！而且口感一啲都唔柴，非常之 nice 啊！咁肉起膠嘅過程呢，其實就係肉入邊嘅蛋白被激活嘅過程。咁一直搞到好似咁樣，好黏手啊咁樣嘅起膠狀態，咁就 OK 啦。然之後放入冷藏最少要4個鐘，咁我係直接將佢放隔夜啦。第二日咁我哋將啲肉攞翻出嚟繼續做。油脂呢，好似我咁樣，根據個烤盤嘅大細剪裁下。咁我個烤盤尺寸呢，就係37×24嘅。我今次呢，會將啲肉分成3份，而家係第一份會比較多啲，大概400 gram。咁另外2份呢，我會各300 gram 左右。到時呢，仲可以對比下厚啲好食定係薄一啲更好食。硬肉泥呢，你可以用手頭上面最方便嘅工具，例如圓碌碌嘅杯啊，或者係好似呢個。仲有，假如你烤盤嘅大細同我嘅尺寸係唔一樣嘅話呢，咁你可能需要重新計算下嗰個面積啦，同埋個肉嘅比例啦。或者又可以憑感覺大概咁厚啦，就差唔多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厚度烤出嚟呢，口感係最好嘅。我個人感覺比起嗰啲好薄嘅豬肉乾呢嘅口感呢，其實我係更加中意咁樣有少少厚度嘅。將啲肉研平晒之後，咁我哋就要嚟到關鍵嘅一步啦。我睇好似冇咩人分享呢個步驟嘅，但係我覺得淨係呢個步驟呢，先可以令到口感更加升華嘅。呢個就係烤之前嘅風乾。假如喺乾冷嘅秋冬季，可以直接攞出去戶外吹佢兩面各2個鐘左右。咁夏天嘅話呢，就好似我咁樣喺屋企開住個冷氣，用風扇嚟吹啦。一面吹咗2個鐘之後，翻過嚟再吹2個鐘。等表面風乾咗之後再烤呢，唔單止一定程度上可以鎖住肉嘅水分啦，仲會令到個肉乾更加快咁樣上色，個光澤亦都更加靚，仲有少少焦香嘅濃郁味啊！唔好怕麻煩啦，反正辛苦都係把風扇啫嘛。咁喺風乾嘅時間入邊，我哋先嚟準備啲麥芽糖水。用熱水嚟隔水加熱呢，會更加容易將啲麥芽糖化開嘅。咁1殼嘅麥芽糖就對1殼嘅水1比1嘅比例。呢個係用喺最後擦喺肉嘅表面上面，令佢提高嗰個亮澤度同埋少少甜度嘅。風乾好嘅肉泥表面就變得乾爽，用手摸下呢係唔會黏手嘅。為咗接落嚟嘅拍攝方便呢，我就淨係攞其中1盤嚟拍。個焗爐提前預熱到170度，唔使封檔嘅。一面先烤15分鐘，然之後再攞出嚟翻面，再烤5分鐘。等佢定型咗之後呢，我就中意將佢剪細塊啲，方便之後會反覆咁樣塗麥芽糖水，咁更加容易翻過嚟翻過去。而家先嚟塗第一次嘅麥芽糖水，塗完之後再烤3分鐘，然之後又要攞出嚟反轉佢，背面亦都再塗一次，再烤2分鐘。周邊嘅醬汁呢係最容易烤到燶嘅。啱啱已經將啲肉乾剪成咗細細塊，所以而家換張新油紙都好快手。
而家嚟塗第二次麥芽糖水啦，呢次呢，順便滲啲芝麻上去。咁假如唔中意放芝麻嘅話呢，當然可以忽略啦。同樣都係塗完之後烤個3分鐘，翻面再塗麥芽糖同埋滲啲芝麻。咁最後就再烤2分鐘，咁就大功告成啦！噔噔噔噔，係咪口水都到嘴邊呢？點咗 like 未先？呢個豬肉乾呢，味道唔係特別重，真係會令到人食咗一啖呢就停唔到落嚟，一直咁樣 keep 住食嘅嗰種。我個人口味覺得鹹甜呢都非常之適中，比起嗰啲好出名嘅豬肉乾手信嚟講呢，冇咁甜。我老公就話我啲更加好食，就唔知佢係咪想分多幾塊啦。反正呢，大家可以先按我嘅口味做一次，然之後再根據你自己中意嘅去調整下。等攤凍咗之後密封保存，可以常溫嘅話3日啦，冷藏嘅話可以去到7日。呢個簡單又上癮嘅豬肉乾，煲劇啦、開車啦、野餐啦都 perfect 啊！俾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咗未啊？仲唔快啲去買豬肉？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！好唔好味？味可以食最唔可以食咁多啊？食晒唔得。唔要。